一次過拍埋第2段片啦。咁咧我仲要開咩箱咧？就係噔噔，我喺個 pop store 見到呢個 S 級嘅福袋，咁佢有 A 級同 S 級嘅。A 級咧就係100幾蚊 ，S 級嘅福袋就200，我記得268咯好似。其實咧，我覺得咧抽嘅嘢可能都唔係好啱用，但我又好好奇係啲咩，所以我就想不如買一袋俾大家睇下入邊係伏啊定係好嘢嚟嘅。雖然佢呢個都比較 hea 啊，想寫 S 級福袋，咁我唔確定究竟佢係即係入邊賣嘅嘢嘅產品啦，定係一啲過期產品啦。你知有時做福袋嘅可能都係啲過期產品嚟，我完全唔知入邊咩嚟嘅，所以我哋就而家試下開下睇下咩嚟㗎。哇！點解成一啖沙同一啖屎啊？好憎佢啊！而家，哇，係啦，係阿醬啊，又係阿醬啊，都話佢一定係俾啲冇乜人要嘅嘢塞喺個福袋俾你㗎啦。公仔咧就主要就係呢兩個啦，咁係啊，呢隻其實我有㗎啦，咁但係唔緊要啦，因為佢我都好中意嘅，咁啊。因為你 OK 應該係賣唔出嘅嘢嚟嘅，咁就一大堆啲盲盒開箱啦又，嗱呢啲就唔係我買㗎啦，真係佢成個福袋俾我嘅嘢嚟嘅，咁睇下抽到啲咩啦，中華美食系列俾大家睇下，有3個，係咪要賣唔晒㗎呢啲？因為02㗎，唔係話01個，跟住有2個25週年徽章盲盒。係啦，有2個呢個，有一個02嘅襟章啦，都係啦，5張繽紛透卡盲盒俾大家望下，唔知咩嚟嘅，係啦，開咗先知啦呢啲。開下呢個先，02嘅02佢中意02，可以俾佢開。嚟啦 ，V 仔收1、2、3，哦，一成字阿賢仔喎，OK，賢仔我可以嘅，中華美食我唔知咩系列嚟嘅呢個，2、3。咦，阿猛、美美，哦，都係啲 Q 版嘢咯，好少買呢啲，因為個樣比較同人啊，糖不甩同埋種子。2、3，又係你認住佢藍色頭呢個，全部都係阿醬，喂咩事啊？唔緊要啦，其實我都呢個福袋都係當玩咁樣啦，係啊，都預咗噶啦，就係25週年徽章，唔知咩嚟嘅。1、2、3。哦，大門大喎，你係，咦大褲，哇呢個啊，呢個靚喎呢個，你中意大褲可以俾你。大門大收，大門大你有冇睇過？有，好唔好睇啊？都好睇。OK，好啊，有機會我睇下。入邊套嘢有皇家騎士，所以我好中意睇入邊。哦，係咩？有皇家騎士？有皇家騎士。哦，真係有 V 仔秀喎，又真係講中咗喎，繽紛透卡5張。1、2、3，有。又係阿嘴，喂黐線！我全部都係又係呢個藍色頭底，仲有一張嘢嘅。因為我自己都係覺得，因為太同人啦個樣，所以我就一般般嘅。真係衰啲講，其實我覺得抽到光子樂我都開心啲。1、2、3，喂，又係嗱，我呢啲咪立 flag 咯，真係抽到光子樂。真係衰啲講，其實我覺得抽到光子樂我都開心啲。但點解我又係？對唔住啊，我已經係覺得呢個福袋係唔值嘅，268蚊。你俾張太一我得唔得？2、3，美美，哇唔中主啦，有大和咯。呢個468蚊嘅叫做福袋開箱咧，就係咁啦。不過呢個好似都要賣100幾蚊嘅，見仁見智啦。大家覺得值唔值呢樣嘢？係啦，我今次都係諗住做個呢個叫咩白老鼠試下，係啦，咁我下次唔會買噶啦，多謝。冇啦，得呢啲嘢咋。雖然因為呢隻我有嘅咧，其實就係因為佢268蚊，費事咩都冇。因為你抽噶嘛呢啲，你當係一個保底嘅。你呢啲抽唔到咁緊要，仲有隻太一，係啦，但係佢笨一隻咁嘅嘢咯。我好多錢使咗阿醬。頭先最多出現嘅就係阿醬。我唔係歧視你，但係我需要太一。好。咁嘅開箱就係大概咁啦，我影張相先。